岔路是罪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是學會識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密布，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。奢求做到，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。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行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，抹走灰色的領土。呢個係咪邊場面？平時嗰番邪咩就好忙，啲人走嚟走去。今日真係多謝你肯請我啊！你做開會計嘅，啲數難唔到你嘅。不過有時啲雜不楞嘅嘢咧，都可能要你做埋喎。冇問題。你阿謙，阿君今日一日翻工，你睇下佢啲咩唔明，教佢。交俾我。翻上去。今日真係唔該晒啊！如果唔係你幫我，我真係冇咁快揾到份工。你冇咁客氣啦，你係 Stone Sir 嘅朋友，咪即係我個朋友。頭先見你好似好趕咁樣，有乜嘢我可以幫你手啊？我趕住拎份專訪去排版，跟住仲要上網攞啲料，再出去做個採訪，好忙啊 Ben 同 Daisy 出咗去做嘢。採訪我幫唔到你手啊，一係咁啦，我幫你拎份過去排版啦。都好喎，咁你可以四圍行下，熟習下環境。唔該晒你。你話唔好客氣嘅，我做嘢先。呢份有星嘅專訪嚟嘅。lunch time 嘞喎，唔食啊？過日睇份專訪，連 lunch time 過都唔知添。咩專訪咁犀利啊？飯都唔記得食。咪你同阿星做嗰篇專訪咯。放心啦，原稿我已經拎咗去排版㗎啦。我先見內容咁吸引，就自己 copy 咗一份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咁自把自為。傻啦，編稿咁有吸引力，我開心都嚟唔切啦。我淨係立到個標題咋，已經好有興趣追埋落去啊！你係對我嘅文筆有興趣啲啊，定係對個被訪者有興趣啲啊？其實你篇文章咧，真係寫得好好啊！由星放監出嚟做翻警察，堅持追尋真相，為自己翻案，跟住為警隊屢破奇案，可以睇得出佢一份好強嘅責任同埋使命感。咁我到係一種替天行道嘅精神。我諗所有人睇到呢篇文章，一定會被你打動到。你太抬舉我啦！我講真㗎，坦白講啊，我同阿星一齊咁耐，都冇你咁了解佢嘅心路歷程。咁呢個係我工作一部分嚟㗎嘛，唔了解個人物深入啲，份稿點會寫得好咧？係咪？要知道一個人咁透徹，一定要大家互相了解，仲要好好朋友先做得到。阿星有你一個咁好嘅知己，佢一定會好開心。媽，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啊？冇，我接阿君放工，同佢食餐飯，順便問下佢咧，第日翻雜誌社慣唔慣咯？嗯，我見到佢啦，唔傾住啦，拜拜。阿君，星東 Sir，星咁啱嘅。係咯，咁巧嘅。吉吉嗱，你接阿君放工啊？係啊，諗住同阿朗朗一齊慶祝佢媽咪揾到新工啊嘛。既然咁啱，一齊食飯啦。啊，唔好啦。阿謙，東 Sir，其實約咗阿謙食飯嘅。我咪就係你咯！你上次幫我手帶爸去覆診咧，我要請你食飯當多謝你噶嘛，你唔記得咗啊？你專登嚟呢度等我放工請我食飯嘅。嗯，上唔上面啊？唔阻你哋啦，嚇，拜拜。 OK，拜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咁我哋去邊度食飯啊？是但啦。咁 Uncle Two 啊？啊？你唔係介意啊？哦，唔會唔會。咁行啊！
啊，你話食咩好咧？單獨叫好啊，定一齊 share 好啊？冇所謂啊，你揸主意啊。咁我唔客氣噶咯喎。我知道呢度啲花瓜同 truffle 咧好出名嘅，不如試下。哦，你話事啊。咁啲 truffle 點食好啊？啊，是但啦。咁你想點整啊？松露炒蛋啱唔啱？定係想清少少？你決定啊。主菜咧，主菜食咩啊？咩都好咯。甜品咧？我突然間咩都唔想食，我淨想飲杯嘢算啦。咩蒜蓉啊？哇！咁多鐘都爛啊！又係你嚟啦！唉，喂，包租婆，嗱，你下次撳鐘咧，撳一下就得㗎啦。我唔係聾嘅，我聽到㗎。你嚟收租啊嘛，係嘛？好在今次我早有準備嗱。今次唔係嚟收租，不過你有都唔去。咁你嚟做咩啊？啱啦，成晚冇食過嘢啊！喂喂，我成日都冇食過啊！呢餐我第一餐嚟㗎。哦，喂喂喂！點解仲谷住道氣？攞多啲啤酒嚟啦！大小姐，你擅闖民居就打劫我杯麵同埋啤酒，你已經犯咗法例嘅第三。如果差人大細啊，差唔使令人感受啊！而家算係點啊？成餐飯啊，個頭270度咁擰轉咗面咁樣望住個前妻，話又話要多謝人請人食飯，冇誠意唔好請人食啦！哦，原來你俾人激親啊嘛！食飯，食檸檬食白果有得我食。哇，咁啊真係奇啦！你係約咗人食飯嘅，點解無端端會撞到人哋嘅前妻咧？人哋想睇下佢究竟放唔放得低之前嗰段感情啊嘛，咪約去 Uncle Two 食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笑啊食笑飽佢啦！喂我自己攞嚟衰攞嚟魚啊，咁點啊？哇，我乜都冇講過喎。我要發泄你發泄得，我攞多2罐啤酒俾你啊！誒，慢慢發泄。喂，你唔好焚機啦，翻歸啊！好嘈㗎，不如咁啊，你係要跳嘅，我陪你跳14000啊，嚟啊！你個頭我冇講住踩啦！哎呀！喂，有冇事啊？嚇？夠柴啊！我痛啊！哎，話你㗎啦，你估18、22咩？你中女嚟㗎啦你。做咩講真話？咁你係啊嘛？我問下有冇跌打手先，嗱，你坐定定唔好喐啊嚇！絲襪奶茶，極品嚟㗎，試下。奶茶我唔啱嘅喎，飲開咖啡嘅喎。喂，你咪咁獨沽一味啦，試下啲新嘢啊嘛。誒，奶茶唔啱我嘅，留翻俾你。喂，做咩喂？嗱，你杯咖啡抌咗啦，試下。係要俾人飲奶茶嘅？你係要飲咖啡嘅，唔好咁固執啦 ，OK？ 喂，到底想講乜嘢啊？琴晚咧就有人約咗個女仔食飯，點知佢係淨係掛住個前妻，就冷落咗個女仔，搞到個女仔幾唔 happy 啊！餓親不得已啊，仲扭親埋隻腳。你話陰公唔陰公啊？你講阿 Kim 啊？佢扭親腳啊？你仲識關心人㗎？我以為你個心淨係得前妻㗎咋？唉，話明係前妻啦，前妻以前嘅事啊嘛，人哋都有新男朋友咯，你就當俾個機會人，又俾個機會自己，眼前有個咁好嘅女仔，點解唔好好把握機會？你意思唔係叫我同阿 Kim？唔係，佢啊帶你老豆去覆診，幫你做阿四咁樣執好晒間屋，你唔好話俾我聽你 feel 唔到啊！阿 Kim 好女仔嚟嘅，真係好多男人啊，恨都恨唔到啊！你咪同佢唔啱嘅咩？嗱，我同佢唔啱，我讚佢啦，證明佢係好嘢啦，係嘛？
呢個人咧，雖然係巴辣啲，但係就外冷內熱，做老婆一流。的而且確咧，阿娟係個好女仔嚟嘅。不過咖啡抌咗啦，都冇咗咯。你點解唔試下新嘢啊？試下啦，話唔定你接受到咧。點啊？唔使掠翻出嚟係嘛？都 OK 喎。咪就係咯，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咖啡㗎。打電話俾人啦。Stacy 啊，阿娟咪喺上邊啊？佢出咗去做嘢喎，今日林天和世紀婚禮啊！佢一個人去啊？佢整親腳㗎喎。冇辦法啦，今日雜誌社個個都忙啊，我都趕住去做採訪啦，唔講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等到成朝都未見人，都唔知要等到幾時。唉，如果依家有個 all day breakfast 食就好。Ben 啊，喂，可唔可以幫我買啲嘢食過嚟啊？我行唔開喎，你自己搞掂佢啦。唔係咧，我成朝冇嘢落個肚，我一腳都軟埋啊！喂，唔講啦。喂，冇搞錯，冇人醒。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幾時話我知你喺度做嘢，我知你整親腳，咪過嚟睇下你咯。你點知我整親腳㗎？咩 Sir 話你知㗎？琴晚真係唔好意思喎，搞到你咁掃興。我諗你未食嘢㗎，唔知啱唔啱你食咧？咩嚟㗎？陳皮鴨腿湯飯啊！唔啱你口味啊？啱啊，鴨腿啊嘛，以形補形啊！多謝。冇客氣。咁我陪你一邊食一邊等啦。嚟啦 ！Surprise！ 點啊，包租婆，我又爭你咩啊？我交晒租噶啦。咩啫？上次飲咗你咁多啤酒，專登買啲嚟同你補倉㗎。嗱，有零食啦，即食麵同埋啤酒 ，free of charge。咁好死！咁人對我好，我對人好嘅啫。哇！睇到你個樣啊，心情好似好靚咁喎。係咪同阿 Stone 有關咧？多得你咯！佢今日嚟同我道歉，仲買埋外賣同我一齊食添。咁咪好咯！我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哋都係啤啤佢咯。開心又嚟，唔開心又嚟，真係當正自己屋企咁。喂，你冇講錯喎！咁呢間屋係我噶嘛，我係屋主啊。咩字片啊嚇？屋主。仲有樣嘢要你幫手㗎。咩啊？我朋友間公司請人啊，我想叫阿權去見工。你揾日可唔可以得閒車我去阿權屋企探下佢？喂，你自己冇車嘅咩？個車未整好嘛，咁你咁好人為命到底啊！前世險嚟嘅。嗱，我當你應承㗎啦。連工都幫人揾埋，呢個舊同事真係唔話得啊！幫得咪幫咯。你走嗰啲警察，放低個玻璃樽先。我殺咗你先。好埋車。係咪講 OK 㗎啦 ，Sir？ 唔該晒，有咩問題揾我。Yes sir。頭先見阿權攞住個爛酒樽係咁衝埋嚟，真係嚇死我。我估唔到佢咁暴力喎，平時見佢都唔係好出聲。呢啲咪叫人不可以貌相咯，老公打老婆，又多一單家庭暴力案。
頭就唔關佢事，佢冇打我啊！唔係啊嘛，我哋頭先兩個人4隻耳，聽到佢話要殺咗你哋嘅。唔係啊，佢咧飲醉酒，佢亂噏嘅就唔係真㗎。老婆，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好，因為冇咗份工，我先亂諗嘢㗎咋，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好。係啊，嗱，到時上到庭咧，我都係咁講㗎，佢真係冇打我，佢真係冇打我。阿權個老婆分明就係俾阿權虐打，都唔明點解要逆來順受幫住個老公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當事人唔講出個真相咧，我哋都冇辦法㗎。平時睇阿權份人斯斯文文，飲醉酒變到咁暴力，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。之前係要挾包太，依家差唔多連自己老婆都殺埋，真係諗起都驚。啊！頭先見到阿權望住佢老婆嗰樣咧，好似好奇怪咁，點解咁驚嘅咧嚇？哇！梗係驚啦，打到個老婆咁傷喎，唔驚俾警察拉啊？本來就諗住介紹份工俾佢，呢啲人都唔抵幫。飲醉酒係咁噶啦，癲癲喪喪講嘢語無倫次，做過咩都斷晒片啊！所以話真係酒能亂性啊！哇！你好似好清楚咁嘅。係喎，上次上你屋企見到有好多啤酒喺度嘅喎，你咪好似阿權咁成日飲到啤啤呼㗎？你好想知咩？揾次懟冧我，你咪知咯。好好笑咩？專心揸車啦！咩 Sir？係邊個報警啊？係佢啊，咩 Sir？係我啊，Sir。你點樣發現屍體㗎？我今朝早喺廚房整早餐，我聽到阿紅喺後巷度大嗌，我咪衝落嚟睇咯。點知我衝到落嚟，阿紅佢走。唔係啊嘛，後巷有人嗌你都聽到？阿 Sir 啊，我住喺樓上㗎咋。爸，睇住啊！俾佢入嚟啊！咩事啊，家嫂？點解我冇陰公打咁家嫂咁㗎？冇陰公咯！家嫂仲應承捐個腎俾你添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因為而家係牽涉謀殺案，我哋要同佢驗屍，所以佢唔可以接受器官移植嘅手術。咁你咪冇得救咯！阿仔你冇得救啊！家嫂，點解我冇陰公啊？家嫂！根據法醫同埋鑑證嘅報告，死者何美紅係頭骨爆裂導致腦出血而死嘅。佢嘅後腦傷口有10幾個，但每個傷口都唔係好深嘅啫。相信襲擊佢嘅人唔會好大力，而且喺傷口度仲發現咗金屬嘅物質。根據傷口嘅形狀，估計兇器係錘仔嚟。但係我哋喺現場搜查過，冇類似嘅兇器喎。梗係啦，我係兇手殺完人，仲唔毀屍滅跡咩？死者身上邊有冇財物損失啊？冇，所以唔係劫殺。咁即係話，一係情殺，一係仇殺。呢份報告話咧，女死者曾經患過乳癌，仲切除咗一邊嘅乳房。唉，呢個女仔患到呢個病真係慘。仲有死者身上面有好多瘀痕。嗱，根據報告，嗰啲瘀傷有啲係新造成，有啲係好耐之前留低嘅。呢啲傷痕咧，有冇可能係長期受到人哋虐打所造成嘅咧？話唔定係家庭暴力，俾老公虐打。娶個老婆翻嚟都唔好好咁對佢，仲虐待佢，呢女人真係可憐。俾老公打都唔報警，真係縱容啲家庭暴力啊！我記得早2日同我朋友去阿權屋企，見到佢飲醉咗，追住個老婆嚟打，仲口口聲聲話要殺咗佢老婆。唔係啩？唔通阿權就係嗰個殺人兇手 ？Stone， 你即刻同阿閃去的阿權翻嚟問下。靚伯，我同你去阿權屋企，其他人起阿權兩公婆個底，睇下佢哋有冇仇家。Yes sir。黎永權，我哋響死者即係太太何美紅身上邊發現好多新舊嘅瘀傷，係咪因為你嫌佢身體有缺陷，所以經常虐打佢啊？冇
冇啊 Sir，我真係冇咧。你好憎你太太，但係又非佢唔甩，於是乎你攞開個錘仔就揼死佢，係咪咁啊？阿 Sir 啊，我真係冇殺到佢㗎，我好愛我老婆㗎，我冇諗過唔要佢，我更加冇諗過要殺佢啊！我哋有同事親眼見到你打老婆打到入醫院喎。嗰次係我一時間控制唔到自己啫嘛。咁你即係承認打過死者啦？點解控制唔到要打人啊？因為我冇咗份工，我又心情唔好喎，飲大咗。其實事後我都後悔㗎 ，Sir。案發時候你喺邊同邊個一齊？嗰朝早啱啱起身，諗住整早餐俾自己食，突然間我聽到洪大嗌啊，啲聲好似後巷傳嚟嘅。於是我就走過阿爸房門口度問阿爸聽唔聽到咯。點知我拍嘅門都冇人應，可能阿爸掛住聽大戲啊。加上我太擔心，我嚟唔切等阿爸應，所以我衝咗落樓咯。點知去到後巷，就見到洪佢。你見到你老婆死咗喺後巷度，照你咁講，即係案發嘅時候，你根本就唔喺案發現場，而你阿爸可以做你時間上嘅證人。咁我真係唔係好明啦，你咁愛你老婆，點解你又要打佢啊？阿 Sir， 我冇啊，我好愛我老婆噶，我為咗搵錢俾佢醫病做手術，我一個人做幾份工，我捱到生病，我一粒聲都冇出過。阿 Sir， 我咁錫佢，我為乜事殺佢啊？阿 Sir， 係你啊！我哋循例嚟做嘢嘅啫，方唔方便俾我哋入嚟睇下？有乜唔方便啊？立亂有冇好睇啊？不過你係差人，要睇隨便睇啦。唔該，靚包。係。入死者間房睇睇。Yes sir。我斟杯茶俾你啊。唔該。飲杯茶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阿爸，呢封信係邊個私難？我新抱咯，我盲子都唔識到個，咁我翻嚟見到佢發晒脾氣咁，搣爛晒封信，劈落個垃圾桶度啊！方唔方便俾我睇下你哋屋企個工具箱？好啊，好啊。成日工具箱冇咗個錘仔嘅，通常工具箱都有個錘仔喺度㗎。冇咩？喺度㗎喎，喺邊啊？你諗真啲，會唔會係你個仔攞咗去用？你唔知啊？或者係啦，唔係佢就係我㗎啦。唉，有時唔知擺咗去邊啊。咩 Sir 啊？搜過晒啦，冇料到。OK，咁我哋走先啦，唔阻你。我送你哋啊。麻煩晒。係啊，介唔介意問多你一句？案發嘅時候你喺邊啊？嗰日一早起身我就走去晨運，到翻嚟嗰陣時，經過後巷就知道我新抱出咗事。阿權揾佢阿爸做時間上嘅證人，但係佢兩個口供好唔夾，好明顯有人講緊大話。我喺阿權屋企個垃圾桶度查到張撕爛咗嘅捐腎排期通知書。醫院方面話，只要何美紅同意，就可以做手術，將個腎移植俾佢老公。咁點解要撕爛佢啊？因為何美紅反悔咯，佢唔想將個腎捐俾佢老公。咁梗係啦，佢成日虐打佢老婆，佢老婆點會肯捐個腎俾佢啫？黎永權會唔會因為佢老婆唔肯捐個腎俾佢，跟住佢懷恨在心，所以殺咗佢老婆？定係佢以為佢老婆死咗之後就可以得到佢個腎？無論佢點諗都好，總之佢咁樣就殺咗佢老婆咧，佢就真係太自私。唔理咩可能性都好啦，總之由而家開始，
大家全力監視黎永權嘅一舉一動。OK？ Yes sir。等咗成晚啦，都唔見過阿權有咩動靜。咁到啊，使唔使食啲嘢？有啊，麵包。你食呢個包邊度得㗎？乾爭爭冇營養，女仔咁樣唔得㗎。咁唔係點啊？鋸扒啊？唔係，嗱，自家製作雜果沙律加呢個中東包。咁你俾我食，你食咩啊？我抵諗啲，同你交換。你唔其實你唔好成日覺得好似欠咗我咁啦。你救過我一命，你要還嘅其實都已經還晒㗎啦。其實我唔係想喺度內疚補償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嘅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其實我想你試下我啲手勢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係 good friends，you know？ 咁啊，有好嘢應該 share， 係咪 ？share 就得。嗱，一個人咧我就受唔起啦，一人一半啦。Thank you。You're welcome。你想買呢個袋啊？哦，係啊，我諗住咧 ，Carson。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好似未到你嗰間喎。咁我親手煲咗啲湯，專登攞過嚟俾你飲噶嘛。咩？哦，淨係 Carson 飲得㗎咋？我飲點得㗎？誒，大家一齊入嘅飲咪得。唔得。咁阿師屋企有人煲湯俾佢飲噶嘛？你又唔同，單身寡仔捱更抵夜冇啖湯就飲點得嘅咧？分明就係重色輕友、厚此薄彼，仲話姊妹喎。咁如果係單身寡仔嘅，即係唔係淨係俾我飲啦？咁即係連阿東 Sir、阿 Matt Sir 佢哋都有份啦。得，我幫你留翻啲俾佢啊。Thank you。有料到。喂，睇嚟佢都好醉喎。衰人，企喺度，叫我老婆做咩？喂，你俾翻老婆我，係你俾翻老婆我啊！飛翻個老婆，黐線嘅你！你翻完酒店未啊？我同你老婆講過好多次，叫佢唔好再揾我噶啦。係佢自己死都要黐埋嚟咋。我死得好權個老婆係歐佬，佢咁對佢老婆，佢老婆出嚟歐佬唔出奇啊！你兩個婆係識我老婆嘅，你殺咗你老婆同我報仇！喂，冇啲你拉出嚟，停手！放低你幫你進，放低啊！放低！發生咩事？做乜傷人？你哋識啊？佢做咩襲擊你哋啊？使唔使翻差館？啊，唔使啊。我諗佢都係飲醉酒認錯人啫。我哋唔識佢噶。係啦，我哋唔追究噶啦，算啦。咦 ？Especially for you， 希望你中意。又冇名嘅，邊鬼個？點啊？中唔中意啊？我見你上次喺雜誌度圈住個袋，我諗住你應該中意，所以特登換俾你㗎。你特登換俾我？係啊，感唔感動啊？你唔會唔中意我 ？Carson 啊，你唔係真係對我有嘢啊 ？Hello。Oh my gosh！ 阿師，你真係幫我換咗個袋啊 ！Thank you。個袋好難換㗎喎，我仲以為你換唔到添。果然係我好姊妹啊吓，係啊 ，Carson 幫你換㗎。喂，唔係話你上次中意？係，我係想要，不過係想幫我靚換啊嘛。全公司啲人都知道我靚，中意儲化妝袋㗎。Especially for you. Thank you, Carson. 考咩氣啊？有同事想換，我一定會幫佢換嘅。報警啦！咩 Sir？我哋跟蹤阿權嗰陣，發現佢同一對夫婦爭執。Carson喺電話度同我講咗啦，一直以嚟。我哋都以為阿權個老婆係受害者，原來佢背住個老公喺出邊偷食。阿權為佢老婆咧真係付出唔少㗎，佢捱生捱死就想揾多啲錢幫佢老婆醫病。就算佢老婆割咗一邊乳房，阿權都冇嫌棄過佢，但係反而佢老婆咧就話佢腎虧，出揾過第二個。做男人啊都頂唔順呢啲打擊啦。
咁會唔會因為阿權受唔住打擊，所以殺死個老婆？但係阿權仲口口聲聲話情夫兩公婆就係兇手，仲話要殺咗佢兩公婆幫自己老婆報仇。我諗佢都係想將責任推卸俾第二個，等自己覺得舒服啲啫。但係佢兩公婆都夠奇怪喎，一見到我哋啲伙計咧就有啲避忌咁。佢兩公婆真係冇問題嘅話，點解俾人襲擊都唔夠膽出聲啦？我哋話齋細路古怪。點都好啦，呢兩公婆都係好有嫌疑嘅，繼續監視阿權，請佢兩公婆嚟問話。Yes sir。行快啲啦，慢吞吞咁。等埋我啦！梁生，我哋係香港警察。咩事啊？我哋懷疑你哋同一單謀殺案有關，想請你哋翻去警署協助調查。梁生，同老婆走得咁急，諗住去邊啊？我哋趕住去機場咯。係咁嘅，我之前咧就激嬲咗老婆，今日諗住去巴拿馬旅行箍煲咯。梗係激嬲老婆啦，去搞人哋個老婆喎。你唔使唔認啦，係我哋當日親眼見到你同黎永權發生爭執，而佢亦都話你勾引佢老婆，即係死者何美紅。係，我係同阿紅有路，不過我哋已經斷絕咗關係啦。你嫌何美紅有缺陷，但係撇極佢都撇唔甩，所以殺咗佢啦，係咪？冇啊 Sir，黎永權話係你兩公婆殺咗佢老婆㗎。你哋唔係信我醉酒佬亂噏係嘛？你去巴拿馬旅行，定係殺咗人之後諗住走佬啊？冇啊，真係冇啊！阿 Sir，我真係冇殺過人㗎。真係唔關我老公事㗎，係個狐狸精死纏住我老公啫嘛。佢咁賤格勾引人哋老公，抵佢死㗎。你都幾憎隻狐狸精㗎喎，就係因為咁，你殺咗佢啊？雖然我好想，但我真係冇殺佢啊。你冷靜啲先。嗱，死者係住喺你隔離棟大廈度嘅，當時你響邊度做緊乜嘢？嗰陣時咁早，我咪同老公喺屋企瞓緊覺咯。案發嗰時，我同我老婆仲喺屋企瞓緊覺，仲未起身㗎。你講大話！你鄰居陳太話，當時見到你慌慌張張咁喺案發條後巷度走出嚟嘅。陳太當時離遠咁見到你，諗住叫埋你去飲茶，點知你係急急腳咁樣走。你估唔到呢個鄰居做咗目擊證人嚟。你當時根本就係瞓緊覺，點解要講大話？係咪想掩飾你殺咗人？唔係啊，我冇啊。點解要包庇老婆講大話？知唔知俾假口供好大罪嘅？定係你兩公婆合謀殺人啊？我哋真係冇殺人啊，冤枉啊 Sir！真係唔關我事㗎。我嗰日諗住攞住個錘仔去嚇下佢，警告佢唔好再纏住我老公㗎咋。咁我當時去到後巷，我見佢攤咗喺度啊，流咗好多血啊！我驚，我咪走咯。點解你當時唔即刻報警啊？我驚你哋懷疑我殺咗佢啊！咁個錘仔咧？我驚你哋以為係兇器咯。咁我咪搭咗幾個巴士站，然之後落咗車抌咗垃圾桶咯。你唔好再講啦！你全部講緊大話，喺度兜嚟兜去。如果我係法官，我都唔會相信你啊！佢兩公婆分明就喺度講大話。尤其是阿間嫂，佢明明拎住個錘仔走過入後巷，但就講大話，話同我老公瞓緊覺。我諗佢點都估唔到係佢嘅鄰居踢爆佢。梁間堅持話佢自己冇殺人，睇佢唔似講大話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冇殺人，點解又要走佬啊？計我話係陪佢老婆走佬至真。之前間嫂同死者發生過衝突，好明顯情殺動機成立。而家最大嫌疑嘅就係間嫂。啊！佢兩公婆咧係開五金鋪嘅喎。五金鋪有錘仔賣，會唔會係佢哋魚目混珠，將件兇器運翻入嗰堆錘仔度咧？熄燈啦，準備熒光粉末。平時係咪你負責喺度看鋪啊？係啊，不過我係 part time 嚟㗎咋，老闆同老闆娘啲嘢我唔係好清楚㗎。咁你有冇見過呢個女人啊？有啩，佢之前好似嚟揾個老闆娘嘅。佢嚟揾過你事頭婆，你見到啲咩啊？阿 Sir 啊，呢份工對我好緊要㗎，我打工仔嚟㗎咋，你哋唔好為難我啦。嗱，而家呢單咧就謀殺案嚟嘅，你知情不報好大罪㗎，知唔知啊？權嫂死得咁慘啊！你仲隱瞞，你對唔對得住自己良心啊？仲有啊，枉死鬼好猛㗎，冇話我唔提你啊！佢今晚分分鐘翻嚟揾你啊！唔係啊嘛！佢啊！哇！鬼死咁大隻曱甴嘅！你咁驚做咩嘢？你殺㗎？
唔係啊，唔係啊！我嗰日送完貨翻嚟，見到相入邊嗰個女人，好驚咁衝出鋪頭，跟住見到老闆娘揸住個錘仔，一路追一路鬧，仲話走遲半步打爆佢個頭啊！錘仔，我見老闆娘當時嬲到好似想殺人咁，但係我哋之前拗過啲乜嘢，點解咁激動？我一啲都唔知㗎。你呢度有冇裝閉路電視啊？有，呢度一部，嗰度有一部咯。之前鋪頭試過俾人爆格，老細驚嚟多一次，所以喺呢度同埋喺嗰度都裝咗個閉路電視啊。麻煩你俾餅帶我啊！我哋要攞翻差館嚟啊！好啊，你等等啊。咩 Sir？ 有料到。你睇呢度有血跡，有冇指紋留低？冇指紋留低啊！相信係俾人刻意抹走。而家呢個錘仔咧，有可能就係兇器嚟。我諗要麻煩你哋翻去做個詳細化驗。OK。終於都俾我揾到。可惜錄唔到音啊，唔知佢講乜嘢。睇個口型都知佢講咩啦。你個死狐狸精走嚟勾我老公，賤格，仲嚟我地頭添。狐狸精，你個死八婆，走遲啲我打爆你個頭，係咁上下啦，係嘛？間數樣嬲到想殺人咁，佢殺死阿權嘅老婆都唔出奇。唔通件兇器真係我哋喺五金鋪揾到嗰個驗血錘仔？但又冇理由啊！殺咗人之後有乜理由擺翻個錘仔落自己鋪頭得㗎？咁咪係咯。嗱，正常做法就會掉佢噶嘛。係咪個兇手諗住乘機賣翻出嚟？以為咁樣做就會神不知鬼不覺，但係點都估唔到，俾我警方快佢一步。唉，口渴昂啊！出去買嘢飲，要唔要啊 ？Coffee 啊，唔該。好。喂，Ivan，咦，Stone Sir，你都咁夜嘅？睇緊五金鋪嘅 CCTV 啊。喂，錘仔上面血跡咧有化驗報告未啊？哦，初步證實喺錘仔上面嘅血液樣本同死者嘅血液樣本係吻合嘅，即係話喺錘仔上面嘅血確實係屬於死者。咁即係話兇器就係錘仔。咁就要等進一步嘅化驗，睇下錘仔同埋死者頭部嘅傷口吻唔吻合，先可以正式確定兇器係咪就係嗰把錘仔。唔該晒，我做嘢先。喂，咖啡度。唔該。我頭先做到鑑證科 Ivan 啊，佢話證實咗錘仔上面血跡係屬於死者阿權老婆嘅。肯定咗我哋喺五金鋪揾到嗰把就係兇器。暫時未，要等進一步嘅化驗。不過我估咧9成9都係奸嫂做㗎啦。只要等埋個化驗報告出咗啊，實夠料叉住佢謀殺。又唔好咁快落定論住。喂，你睇，嗰個咪阿權？8月22號，即係佢老婆被殺之後，冇幾耐之前，佢當間兩公婆發生過衝突㗎。咁照計應該好憎佢哋㗎，點解仲要幫襯佢哋咧？佢唔係嚟買嘢喎，佢係將預先帶嚟嘅錘仔混入咗喺五金鋪嗰堆錘仔入邊。呢個時間就係我哋嚟搜五金鋪之前。咁咪放低嗰把錘仔，應該就係我哋揾到染有血跡嗰把。阿權咁做只係插贓。如果係插贓就好嚴重，阿權有可能就係真兇。我要揾佢翻嚟問下。咩事？嗱，阿權可能真係兇手，但係機會唔高，因為佢咁錫佢老婆，或者想醫好佢老婆，搞到自己有腎病，照情理佢唔似係兇手。呢件事仲有好多個可能性。阿權無端端點會有個錘仔喺度？同埋阿權有可能忍受唔到佢老婆對佢不忠而動殺機，然之後嫁禍俾奸嫂嘅，亦都有可能阿權想幫佢老婆報仇咧，所以將件兇器放喺五金鋪度俾我哋揾到。不過咁啊，咩 Sir？等我化驗報告出咗啦，先決定點樣行動，好唔好？唔得，呢個係原則問題。就算奸嫂真係兇手，
個錘仔又係兇器，我哋都入唔到佢罪，因為法庭係唔會接受插贓嘅證物。如果間嫂真係兇手，我哋為咗呢啲法律原則而去否定咗呢件兇器，咁即係俾機會犯案嘅人逍遙法外啫。可能我哋又再冇證據叉住佢㗎，都係咁啦。如果鑑證嗰邊揾到更多嘅證據，證明間嫂真係兇手嘅話，頭先嗰啲帶我哋當冇睇過咯。你真係同意阿權插贓呢個行為？我唔覺得有咩問題。你知唔知你咁做係妨礙司法公正？上次單強姦案我哋咪一樣用呢方法偷偷地去查 Fanny 嘅車。上次單我唔同喎，我哋係偷偷地查，我哋冇插贓啊！我哋做警察嘅，最拉到真兇啫，用咩方法有咩關係啊？點會冇關係啊？你都識講我哋警察啊，執法者嚟㗎，犯法嘅嘢都做啊！你唔好話俾我知上次單 case 有插贓啊！做咩唔出聲？你唔係真係做過係嘛？原來由始至終你都唔相信我，覺得我會做衰嘢，我真係好失望。你係我頭嚟，你點話點做咧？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緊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，才珍惜你的所愛，我的離開也是愛。